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陳小姐啊。今日咧想介紹一個美戶居俾大家，樓齡最新嘅29年啦，亦都係未過30年嘅。咁咧實用率咧係540尺啦。咁講緊舊樓永遠都係優勝過新樓嘅，有緊廚廳大房大。咁咧最近咧亦都收到啲客戶電話啦，陳小姐有冇大概唔超過500萬、400零萬嘅戶型單位有冇啊？係有嘅，嗱聲拍俾你睇，係唔多嘅，現時交戶山莊。咁如果你睇唔我呢條影片，盡快嚟聯絡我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入到嚟都奇奇離離嘅，咁可能真係要執下啲咩咧？廚房啊，或者係浴室位度啫。咁右下又已經添翻啲家私可以住得㗎啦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我哋大家睇下個單位結構性啦，同埋景觀係望啲乜嘢？去邊？咁我到咗單位裏邊㗎啦。咁客廳呢度做咗一個咧吊風扇燈嘅。咁全屋以地磚為主啦，咁非常之闊落，咁入到嚟咧亦都好舒服嘅。其實呢個單位，咁我哋睇睇嗰個客廳位個景觀先。咁廳位個景觀咧望到好遠嘅街景啦，成個咁對面咧就係惠景軒啦，咁亦都望到濕地嗰邊嘅 Wetland Season Bay 同 Park 嗰邊嘅都。呢個屬於客廳位置啦。咁客廳呢一邊咧，就一般咧就放呢個咧電視機同埋電視櫃嘅。咁轉過嚟呢邊啦，咁啊大型 sofa。咁呢幅牆咧，咁亦都可以做翻個獅子櫃，做個鞋櫃。咁呢一度咧就一般係飯廳4正啦，咁亦都做咗個吊燈。4至6人坐都可以嘅，整體上個客廳都 OK 嘅，換翻啲電器咧，油下油已經可以住得㗎啦。其實咁執拾嘅嘢唔係話太多。咁呢個廚房位咧全原裝啦，冇改動過嘅。咁吉呢個位置高身啲咧，一般都係放呢個雪櫃。咁而呢度咧就洗衣機、打蛋機啦。好啦，都介紹睡房區同埋呢個浴室啦。咁一般呢個門口位咧，咁樣少少走廊咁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咁一般你哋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咧，做翻個隱形門啊，或者係趟門都可以。咁避免夏天開冷氣嘅時候咧，即係走入呢個冷巷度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行前少少睇。好啦，呢個浴室啦，咁呢度有個玻璃嘅。咁浴室嘅時候咧，你哋就閂翻呢個玻璃門啦，變咗乾濕翻嚟啦。咁有窗啦。好啦，轉過嚟呢邊，其中一間房啦，都闊落㗎。呢間房400零萬買到3房，真係喺香港地真係唔係話買得到咯。仲有會所啦，同埋咁空曠嘅地方。而家好多樓與樓之間都會壓迫，但嘉湖山莊咧唯一好處咧，真係咧樓與樓之間唔會望到人哋，私人空間亦都好高。咁有其中一個中房啦，對流窗，採光亦都好自然足夠嘅。咁望到對面就係學校嚟㗎啦，望到更遠啦。國內嗰個市景啦，今日大霧啲，所以唔係睇得好清楚。咁前面嗰度咧有綠色嘅山景啦，同埋自己有內園景嘅。好啦，到最後主人房一個大窗啊，景觀自然開揚啦，光線亦都係好足夠嘅。咁呢個凹位咧，其實可以做翻個大衣櫃置頂嘅。其實呢個單位咧，整體上都 OK 嘅，都係油下油啊，執拾啲少少嘅嘢，譬如廚房同浴室就 OK 可以住得㗎啦。咁慳咗好多裝修費添。好啦，各位啊，如果有興趣想現場睇實景嘅，隨時 call 我陳小姐，等緊你哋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